就到咗啦。咁咧左邊就係特價嘅大龍菜苗餃，咁啊啱先講個價錢咧。右邊呢個咧就係蠔豉菜乾粥，佢嘅價格係26蚊嘅，冇錯啦，697蚊。但係咁喎，商務大床房喎，特價2人床，雙人床2份組合，733蚊。前呢度即係黃花崗72烈士墓，咁咧佢係一個公園，亦都係一個烈士黃花崗72烈士嘅陵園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係朝頭早8點12分，咁啊今日係星期一嚟嘅，嗰場雨咧終於停咗少少啦。琴日星期日一路落未停過，好似夜晚停過一下，咁所以琴日我哋都休息咗一日就冇出嚟拍攝。咁啊今日咧趁住而家個天啱好冇落雨，就喺屋企附近飲早茶。正就係上班高峰期啊，好多人就踩住部電動車，有好多觀眾講過留個言就話啲電動車點，好恐怖。係啊，我都無需諱言，係啊，無論你係行人又好，揸車嗰個都好，都係好怕佢，我都唔怕講埋啦。係啊，咁啊點解會咁咧？咁就唔好講點解啦，呢啲嘢冇得講點解嘅。咁啊，唯一一個解決咗個辦法咧，就係早排咧喺喺一個我國嘅大城市咧，就發生咗一個好嚴重嘅大家睇下係咪？喺你左右都嚟嘅係嘛？我講翻個充電喺我國一個好大城市咧，發生咗一個好嚴重嘅火災，就係因為電動自行車上樓充電啦，咁啊搞到火災，咁啊死咗人啦嚇。咁啊其實咧還好，廣州咧好早就遇到咗㗎啦，所以咧就做咗好多呢啲喺戶外充電嘅地方嗰度寫住充電低至4毫子1小時，或者咧好似呢一種咁，如果佢嗰個電池係啱佢嗰個型號標準嘅咧，直接可以喺裏邊換咗出嚟就擺落部車度。咁啊嗰啲快遞哥哥最中意，因為佢快遞哥哥唔中意咁樣擺喺度慢慢等㗎嘛。方便啊！係啊，以前睇過一個深圳嘅送餐哥哥，黃色衫嗰啲啊，咁佢都話如果冇呢種咧，佢做唔到咁多單嘅一日啦，係嘛？好趕時間㗎嘛，都唔需要我再多講啦嚇。咁廢話少講啦，我哋而家去飲茶啦嚇。之後亦都帶大家睇下附近酒店價格啦。之前咧亦都帶大家睇過歐莊嗰邊有幾間幾好嘅。其實咧我都好推薦歐莊嗰邊嘅。咁但係你話環市路有冇酒店咧？都有，係環市路多大酒店。老婆就講啦，譬如話花園酒店、白雲賓館之類，仲有乜嘢？好多人都係住呢附近嘅。係。好多觀眾都係住呢度附近。係，因為比較比較高層嗰種咯。咁至於我哋依家咧就去遠洋賓館對面嘅電子大廈飲早茶。咁啊，如果有位嘅話如果冇位，過去遠洋啦。嗰時嗰啲咩啊？好耐啦。以前呢度就係環市路啦。環市路應該講環市東呢一段咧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咧，就係佢啲樹木係好茂盛嘅。我係92年左右搬過嚟啦，我大概1988年左右第一次過到嚟呢度。咁當時咧見到哇，佢啲樹咁勁嘅，佢條路係好窄咁，但係咧佢樹咧係種咗好多啊，所以咧綠化就非常之好嘅。比較周邊啦，係嘛？老城區淨係講嗰個舊越秀啦，而家係呢度變市中心，曾經變過市中心。係啦，而家市中心都轉移埋㗎啦。而家市中心CBD 轉晒過去㗎啦。咁但係咧，對於我哋呢啲老百姓嘅普通人嚟講咧，最緊要咧就住得舒服嘅啫就冇話 CBD 關我什麼事咧。係啊，有地鐵翻工都好方便㗎。係啊，咁啊好多人仲有一部電動自行車添更方便啦方便咗自己啊嘛，因為唔俾摩托車行啊嘛。咁你開車好難揾停車位。係啊，因為廣州咧開車有個唔好嘅地方咧，老城區就揾停車位係好煩嘅，咁咯，又貴又冇。又貴又冇咯，就係啊，一唔係公共交通工具，一唔係開部電動自行車咁咯，或者搭巴士啦。咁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上去睇下有冇位先。咁以前咧曾經有一段時間我爸爸宴客咧都好中意嚟彩點呢度
佢坐得係比較舒服嘅，即係燈光比較通猛。咁啊，至於遠洋嗰邊咧就點講咧，冇咁光猛啦，燈淨係講燈啫嚇我。咁啊嘢食就其實都大同小異嘅，我覺得。咁啊，如果講價錢，好似彩點呢度貴啲啲咁多嚇，但不多。係啦，呢度咧又係酒店，呢度有間酒店叫吉子水晶酒店。咁啊，對面咧就係老牌嘅遠洋大廈。首先第一個就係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嚇。遠洋酒店再往前行少少，叫做sorry 喺呢度盈商酒店，三茂盈商酒店。咁佢價格咧雙床房係345蚊呢度。咁啊，我講緊平價嗰啲酒店啊，唔係花園酒店，345。咦？呢度貴啊，600幾蚊喎！呢度就喺華僑新村門口，即是話以前嘅叫做假日酒店嗰個位置啦，就係面前呢度啦。華僑新村呢度一行入去就華僑新村，600幾蚊啊！呢度好多人住呢度附近，咁事實上都係嘅。呢個地理位置，如果係商務客嘅話，梗係呢度好過後邊嗰個三茂盈商嗰度舊到嚇死人嘅。你可以住花園酒店都係800。係嘛？得唔得啊？800，我哋睇下花園酒店幾錢先。我查到啦，係呢個價錢嘅。咁啊，雙床房992冇早餐，有早餐就係1210，又或者一份早餐1121，就係咁啦。變咗豪得起之前係食順德菜噶嘛，雙皮奶啊！雙皮奶啊嘛，我哋食過啦。不過而家人哋冇做，我都唔怕講啊。做咗好多年，啊，仲要做咗好多年喎，又貴又唔好食，執咗我先講下嚇。真係我都未食過咁難食嘅，唔係貴，其實難食就唔算難食嘅。上下九嗰啲唔係。係啦，但係就貴咯，好離譜嗰種，即係專捉遊客嗰啲咯。咁啊，但係人哋做咗好多年喎，就係呢個位置啦。啊，而家變咗豪得起。我哋咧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樣，可能因為落雨嘅原因吧嚇。哇！我哋又入咗嚟啦，咁啊就人不太多，幾個因素。第一個落雨，第二個咧可能價格肯定唔會話好似翻到去西關嗰啲5折茶樓咁平㗎啦嚇。咁啊第三個咧就咩啊？紅飲茶啦，上次珠海。重點係呢個咧就係原來呢度係幸運樓集團旗下嘅，我哋都係今日先知。其實我哋好少會留到屋企附近嗰啲飲食嘅嘢㗎嚇。對於附近有咩好嘢食嘅認識咧，都係留下意問下咁啊先知㗎啦。最主要咧就做婚宴，咁咧嗱呢度咧就睇到佢有咩分店㗎啦。原來咁嘅噃，名盛廣場幸運樓呢個知啊，南苑酒家知啊，東風東麗豐御彩係啦，呢個喺大概係動物園嗰邊嘅，跟住仲有而家我哋呢度啦，5、6樓全層，咁仲有珠海灣1號，上次爭啲上去啊！上次我哋去咗斗門，如果我哋冇去斗門嘅話，就喺珠海即係嗰個叫咩區話，香洲區咧，就應該會去佢呢度㗎啦。咁價錢唔係佢哋優勢，但係咧坐得就夠舒服。大家睇見啦，我坐得幾舒服就知啦，係嘛？不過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嚇。咁呢個全天供應壽元即止特價19蚊8一籠大龍菜苗餃，老婆就揀咗一份都好啊。不過好有特色嘅喎，日式蘿蔔糕就不講啦，藥膳鳳爪咧，艾翅又有啦，不過艾翅23蚊一份唔食啊。陳醋雞丁餃又有，係幾有特色嘅噃嚇。咁同埋仲有套餐嘅嗱，90蚊一份，又或者下邊68蚊一份，咁啊大家就睇到係食乜嘢嘢啦。咁我就唔逐個字讀啦。咁如果去到星期六日，仲有10% 服務費要加收嘅。轉到過嚟呢邊咧，就揀啲有特色啲嘅啦。京葱牛肉卷
呢個可以啊。小米糕芝士我唔係好中意。糖沙翁嗱，又試下糖沙翁係點㗎啦？空心煎堆、酥皮奶黃酥、豬雜粥都有喎，38蚊一份。好意思啊，豬雜粥食個粥都好啊嚇。琴日冇食嘢餓啦。咁啊紅豆沙啊呢啲一應俱全嘅。係啊，價錢有嗱，茶位呢度寫住啦，8蚊一位，咁啊小點10蚊，精點33，合理嘅價錢就係冇咗打折啫嘛。通常好多茶樓都係咁做嘅，第一咧佢就可能會有特價點心，咁咧就唔會再有點心打折。第二個咧就係有限量嘅特價點心，就點心再打折咁樣嘅。至於上星期我去嗰個上兩集咧幸福新村門口食嗰個咧，就好少會話有特價點心有打折嘅就係咁啦。咁啊，但係佢啲打折力度就各有不同啦嚇。咁啊呢度係唔打折就做特價點心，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呢度係環市東路啊，隔離酒店係花園啊、遠洋啊呢啲咁咯。咁又繼續同大家睇下附近嘅酒店價格㗎。咁有民宿㗎啦，梗係民宿呢啲又唔講啦。怡和商務酒店咁已經係過到去差唔多歐莊地鐵站嗰度㗎啦。應該嚟講係近歐莊地鐵站嘅。咁啊，仲有嗱民宿啊，250幾，黃花新村民宿都有134啫。民宿裏邊我唔點入去啦。遠洋賓館啱先睇過，日米酒店呢個都幾好嘅，更近歐莊咯。咁啊，再嚟就呢個海旋龍連鎖酒店。嗱，呢啲酒店咧，大家要記住啦。我唔係講人哋唔好啊，因為佢靠近醫院附近啊，好多咧都係嗰啲家人帶病人上嚟，可能做治療3、5、7日嗰啲咧，咁啊住酒店都有住好啲，有住平嘅。所以如果你可以揀喺呢度附近嘅話，盡量遠離歐莊嗰邊嗰啲。嗱，好似呢啲咁樣，咁佢已經寫到明㗎啦。呢個係喺歐莊立交附近啦嚇。呢個直頭就係喺腫瘤醫院對面添。咁啊，大家眼科你都仲話，冇乜所謂啊。腫瘤醫院又係可免則免啦，係咪先啊？呢啲咁樣係咪？我寧願住翻呢度665呢啲，我可以保證不多我唔敢講冇得講冇嘅，係咪？咁啊民宿就更加啦，民宿平啊嘛，民宿佢更加會多人住入去啦，嗰啲佢哋慳住使噶嘛，係嘛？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咯。所以通常我哋揀酒店都盡量，我講盡量唔好揀醫院附近嗰啲，就係咁解啦。就到咗啦。咁咧左邊就係特價嘅大龍菜苗餃，咁啊啱先講緊價錢啦。右邊呢個咧就係蠔豉菜乾粥，佢嘅價格係26蚊嘅，冇錯啦。嗱就係呢個啦，26蚊菜乾粥啊。咁啊至於呢個咧就係菜苗餃咯，19蚊8，即係20蚊啦。呢啲茶樓嘅好處咧，你就可以坐喺度慢慢傾下偈、嘆下茶。即係我唔係話西關嗰啲唔好，我哋中意嗰啲好多嘅，平價啲，但係就嘈吵啲咯。睇下大家喜歡邊樣啦，係咪？呢度環境啊？呢度就係真係唔同嘅，連呢個大廳咧聞到嗰啲味咧係好似去啲比較高端嘅酒店嗰啲香水味咁樣嘅。嗰邊花麗啦，嗰邊係冇可能嘅，係有一陣煙仔味嘅，我唔怕講埋啦。睇有啲高端嘅就冇嘅，低端啲嘅有㗎啦。試過呢個菜餃啊，佢話好食喎，夾起身又唔爆喎。嗱，佢都夾唔爆咧，咁就唔爆㗎啦啊。幾好喎！嗱，佢面頭搽咗少少油啊，咁咪冇咁易爆咯，唔知係咪啊？我估啊。嗰個韭菜係嘛？鳳爪喺呢個時候咧，鳳爪排骨飯已經到咗，等一等先，試下個餃子，夠大隻啊，份量唔少。好過食嗰個煎餃。幾好喎。係啊。佢呢個皮唔會一路咬一路黐住啲牙。有啲唔係好靚嘅蝦餃都會有啊，一路咬一路黐牙。第二佢個皮係超級薄嘅，係啊，咁薄㗎，大家睇見啦。大到係咯，好少。個人得價賣咁貴啊！特價都要19蚊8，如果我哋去到嗰啲平價9蚊9嘅啫嘛，係嘛？雖然都係有6粒，但係咧食起身精緻感真係唔同。裏邊啲餡又蔬菜夠多，
同埋有蔬菜咧，佢就唔會話擺得好耐嘅，又健康又唔會話好多油。好菜同埋菜心裏邊，我食得出有少量嘅菇菌，全部都係健康嘢。接落嚟咧，清熱試下呢個健康嘅菜，講當呢個羹嚟嘅。呢度佢仲配住一隻羹嘅，咁啊攞翻我自己嘅羹啦嚇，同老婆兩個冇所謂。呢邊有蠔豉、菜乾。又喺呢個時候咧，叫日式蘿蔔糕，佢應該係下邊咧咪蘿蔔糕嘅，佢係整到好似一嚿飯咁啊，就真係一嚿飯啦嚇，嗰嚿壽司米啊，咁然之後上邊就好似嗰啲炙燒嘅壽司咁樣樣咯，嗱我估嘅嚇。至於喺呢個時候咧，我仲不緊蠔豉粥，好多蠔豉喎。雖然佢真貴啊，20幾蚊碗菜乾粥，嚇死人咩？其實唔係好貴多蠔豉啊！大家睇下，啱先我起碼畢咗2-3隻，怪唔得買咁貴啊！呢個 OK 喎，呢度仲有嚿豬骨添，唔貴，真唔貴。我哋飲茶都係食個精緻噶嘛，唔係話食大份落去買豬腸粉，買3個半5蚊，食到嘔都得啦，係咪先？攞啲豉油咁辣落去咪係咯，蒸熟佢切都唔使切，成嚿揸住咬，食精緻嘅係嘛？為一個老牌嘅商業區咧，知道花園酒店知道63層，咁其實有好多我哋嘅觀眾啊，翻到嚟廣州咧，係啦，最清楚喺附近應該3間最出名，63層都未夠出名，遠洋花園酒店同埋以前隔離嘅價酒店，咁啊遠洋就再老牌啲嘅，好食個粥，啱好有啲喉嚨痛食粥好。因為你揾嘅，唔似話去到西關咁樣，周圍都係啊嘛。西關咧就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好熟路嘅，梗係揾得到啦。但係如果唔熟路咧，其實有時候有啲地方幾難揾嘅。有幾條路我都唔係好記得名，咁但係至於環市路你唔使記得㗎，再上去係天河，再落去就係火車站嘅中間嗰段就係㗎啦。咁有2個地鐵站，一個歐莊，一個環市路，中間仲有一個小北，但係小北咧就遊客會少啲啦。但係小北都好多異域風情嘅美食啦，都好食。嗰嚿燒豬骨咧好好食，燒肉咧好香，佢又唔係大嚿咧，都係喺條燒豬骨上邊咧拆咗啲肉出嚟擺落去煮，就唔會俾你咬到骨。就算咬到咧，佢都唔係一條咁樣樣，你要揸住咬嘅。有啲燒豬骨粥咧，佢斬開咗好大嚿骨掟落去一嚿過，咁啊做味嘅啫。呢嚿燒豬骨咧就唔算太鹹，呢個啊，但係咧即係梗係有味啦，個粥真係幾好。通常菜乾呢樣嘢咧，如果做得馬夫啊，佢會成條喺度咁樣擸住啲米成抽咁樣擺嚟嘅，佢有冇？咁同埋個粥咧又夠綿啊，不在話下啦。你一羹翻起身咧，唔會話下邊擸住一條嘢咁樣擺落個口嘅，跟住搭到你嗰條領呔上邊都係。咁佢見朋友就唔好嘛，就係好似我咁呢啲啊，我係夾硬整出嚟嘅啫。咁有支可以好細嘅心思，同埋食到好香濃嘅嗰啲蠔豉味啊！粥食到一半咧，食件蘿蔔糕，至於個飯咧留到最尾。呢度樓下咧係一個廣州，唔係附近一個好老牌嘅日式料理店嚟嘅。咁啊以前喺白雲賓館嗰度嘅，咩而家搬咗過嚟。係咪 crossover 咧？咁我諗應該唔係嘅，但係靈感係咪嚟自佢咧？係都唔出奇喎。嗱咁樣嘅喎，有少少芥辣嘅味。唔算好勁，還可以。下邊就真係好似壽司飯咁嘅感覺嘅。咁啊當然啦，佢係熱嘅。上邊呢個係呢個係蟹柳啊，應該係。佢喺中間咧又食到蘿蔔嗰啲質感嘅，膏又有嘅。但係咧就可能佢只係咁細，有啲啲咁多散，不過都問題唔大嘅。咁同埋咧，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原來我唔記得睇白雲賓館係咩價錢啊？睇下先，係呢個啦。697蚊，但係咁喎，商務大床房喎，特價2人床，雙人床2份早餐733蚊。白雲賓館咧就已經係喺白天鵝集團旗下管轄㗎啦。咁應該係比以往係要好嘅。以往有一段時間
都點講咧？口碑各有不一啦，舊啲咯，始終都係咁，但係而家就重新翻新過咗幾年，真係份量夠多啊！接落嚟咧就食個鳳爪排骨飯，呢個我可以基本上保證就係要打包帶走㗎啦，同嗰啲叔叔阿姨一樣。咁所以呢啲豉油咧我就唔淋落啲飯度嘅，其實係淋落去係會好食啲嘅，撈勻佢咁樣嚟食嘅，但係失咗預算。嗱，雖然咧呢度唔係西關，但係咧啲味點心寫起身咧又有嗰種西關點心嗰種底韻嗰種味道嘅，咁但係又多咗份精緻咯，包括呢個鳳爪排骨飯都係。好在咩咧？佢呢個鳳爪啊，肯定有味嘅，佢炸過入過味咯，唔會話有一汪油浸住。我都講過好多次，我好怕嗰啲嘢，即係幾好食都好，第一見就驚嘅。呢個肯定冇，同埋咧飯咧，大家睇見啦，佢係擺個缽上邊蒸㗎，咁啊唔會話好稀啊、好黐啊，好乾爽嘅，係幾好嘅。阿老婆咧突然間有胃口啊，佢誒決定食埋佢，咁我都夾手夾腳食埋個飯佢啦，係幾好食嘅，唔會話好流嘅。咁啊，所以咧嗰啲豉油都會倒少少落去，好食啲啊嘛。一定係有豉油先好食嘅排骨，同埋睇見都唔係話好多嗰啲肥肉啦、半肥瘦啦，有骨嘅個排骨係呢個好緊要啊！哦，呢度都有豉油嘅，再不多羹嚟，成碗嚟，係啊！呢啲飯碗仔咧，足足2到3碗都有啊！即係呢啲咧，都蒜香味嘅，係幾好嘅。最終埋單係呢個數，極少量打包。咁啊，最驚訝嘅就係茶位竟然係半價，佢係收4蚊一位，茶位係。係半價，即係原價係8蚊嘅，咁嘅4蚊係好合理啊嚇，叫做意思思。咁其他都係正常價格啦。係單價係確實係比荔灣嗰啲要貴，但係咧真係精緻好多，坐得舒服好多。差唔已經過咗9點啊，差唔多9點半啦。咁啊，客人咧又都越嚟越多，同埋佢因為好多廳啊，所以咧就分開嚟坐，同埋可能因為雨勢越嚟越少呢邊，咁咧客人亦都越嚟越多，唔似翻到西關嗰啲咧落大雨都要食㗎嚇。喺呢度咧仲可以望到呢棵木棉花喎，啱啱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先飲茶嘅地方啊，右邊就係嗰個餃，咁食飯都抵食㗎噃。嗱，好似有蒸魚啦、海蝦啦，50-60蚊，豉油雞半隻48合理。於呢邊咧就哇好，點解喺上邊睇咁係啦？冇計啊，走，落大雨啊！我哋食飽飽，而家就周圍行下啦。咁啊，我哋係會去買餸。最初我哋有考慮過去帶大家去華僑新村行下嘅，不過咁嘅雨勢就不必啦。而且華僑新村呢啲就喺我屋企附近，大把機會啦，係咪？亦都嚟睇下傳統寫字樓啦，嗰啲打工仔翻工嘅情況啦。話呢度有部車揸入嚟添，哇！真係好大雨啊，外邊啊！啱先咧仲見到對面呢個位置咧炒車，不過係揩到下嗰啲嚟嘅啫。喺廣州揸車咧，正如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所講咧，係好需要注意嗰啲電動自行車啦。前邊係有水氹啦，各方面都要好留意。喺前面一直往前行，轉左就唔係淨可以直行，就已經係歐莊嚟。轉左就係黃花崗市場。咁我哋去嗰度行一行，睇一睇，買啲嘢，咁再翻屋企嘅。呢度咧再辨認下啲位置啊！呢度就係賢和酒店，啱先睇過200-300蚊嘅咋，咁佢係都幾好嘅呢個嚇。咁啊再嚟隔離咧就係遠洋啦，遠洋就老牌少少咯，咁啊價格都貴啲，性價比唔算太高，咁啊除非你好喜歡啦。再嚟呢度係麗豐啦，就平啦，但係有個問題就係，正如我先頭所講啊，呢啲咧就好近醫院嘅，咁佢有2個醫院，第一個眼科醫院，眼科都仲好啲嘅，有眼科啫嘛，怕咩得㗎？
但係咧再過去啲咧就係腫瘤醫院啦。咁啊，再過去嗰啲酒店咧，我建議係你都唔係爭嗰少少錢啦嚇，冇必要住呢度。同我哋翻到西關咧，嗰啲落雨天又唔同啊。西關咧就會多啲騎樓嘅，咁啊呢邊就基本上我都揾唔到邊度有騎樓㗎啦，係冇嘅。但係咧路面咧，事實上又真係比西關嗰啲咧成日好行啲嘅。咁啊呢度就係東山大廈啦，整緊路添喎，呢度挖緊地基喎。咁之前有疫情嘅時候咧，就喺呢度驗核酸嘅。咁啊呢度叫做歐莊嗰個字係唔係讀區嘅，嗰個字讀歐。咁啊就係呢度。咁呢幾個歐莊咧，我查過資料咧，原來呢度以前好多人姓歐嘅，就係咁簡單嘅啫。我嚟啦，前邊呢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再行過咧就係去黃花崗嘅啦。咁前邊呢條路叫元道路，喺嗰度一路行過去咧，就會咧之前我哋驗核酸咧，驗黃碼就去嗰度噶啦，就唔係日常嗰種驗法咯。市場咧就喺呢度入去，喺呢度。咁或者兜後邊都得嘅，不如兜後邊啦，好唔好啊？兜後邊啦。我喺度講緊呢度附近咧，嗰啲餐廳大多數咧有少少似香港似香港咁咯。喺寫字樓上邊，一來商務客，附近你唔知一定係要住附近先知。係啦，即係我哋咁啦我就少啦，我老豆咧附近好多試雲而家少咗，因為疫情。以前唔係即係疫情之前咧，佢仲有啲精力過嚟飲食嗰陣咧，佢成日呢度全部食雲都要好耐啊，佢話。咁因為成日會變㗎嘛。係咩？好食嘅唔係好。係好食嘅唔係好多間。大嘅，好似啱先我哋嗰間30幾年㗎啦，你唔好睇到咁啊。係。30幾。幸運樓喎，梗係啦。佢因為幸運樓嗰個。係啦。呢度有奈雪之茶啦，又有銀行啦，後邊有美心啦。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新大新啊。咁有熟知廣州觀眾，但又唔係見勁熟嗰種咧，就新大新乜唔係喺北京路嘅咩？唔係，佢哋係連鎖集團嚟㗎嘛。百貨商場新大新係咁呢度係佢其中一個嘅百貨商場，咁已經收歸廣百嘅廣州百貨嘅旗下㗎啦。所以咧，你會見到廣百超市同新大新啦，係喺埋一齊嘅。我哋要去嗰個市場咧，就喺前邊嘅啫。大家如果以後咧想去行黃花崗咁其實係可以好似我哋今日咁嘅，只不過我哋冇咁多興致走去行黃花崗一直行，大家見唔見到紅色道門嗰度咧？其實就已經係黃花崗㗎啦。咁啱先我哋要去市場咧，第一可以行裏邊，喺呢棟樓嘅裏邊穿過去行市場；第二咧就可以喺前邊呢度穿過去行市場。咁之前我哋疫情嗰陣如果中咗黃碼咧，就係嚟呢個位置度驗黃碼㗎啦，好攞命啊！隔離黃花崗。我哋呢面前呢度就係黃花崗72烈士墓，咁咧佢係一個公園，亦都係一個烈士黃花崗72烈士嘅陵園啦。如果各位觀眾對呢段歷史係好感興趣嘅咧，呢個係必嚟嘅，裏邊係免費進園。然之後，如果慢慢細睇、慢慢睇嘅咧，大概都要半日㗎嚇。我哋咧就係生活影片，梗係過翻嚟買餸啦嚇。前面就係市場，大家都見到叔叔阿姨拎住一袋二袋咁樣出到嚟嘅。度有個茶餐廳喎，俾老婆發現咗，老港茶餐廳食乳鴿咁嘅噃，好似咩原條鰻蛋包飯幾錢啊？42蚊，還可以啦。一條鰻魚喎。一條鰻魚，成條。鰻魚80幾嘅喎，其實。係啊，去吉之島都要。應該係可能細條啲啊嘛。
睇下附近嘅旅遊團價，哇！武漢999啊，6日啊，係啊，去武漢睇櫻花，搞到我都想去武漢睇櫻花添。武漢啊，而家武漢最好玩啊，仲有2699食足9餐。咁上店邊嗰個應該係淨係高鐵票，高鐵票都唔止啦，999喎。去泰國幾錢哇？2288啫喎，6日5夜喎，淨係住酒店都抵啦，未含小費同埋小費。我都係小費50蚊一日。50蚊一日㗎？以前我哋都唔知㗎，100啦，我算你，咁都600㗎，再俾多咁咯。我估係㗎，600係。而家嗰啲人民幣咧再值錢啲咧，出到去仲好玩啊！可惜啦嚇。咁其實都唔係啊，係咪咁高啫？其他貨幣都唔係高得好犀利嘅。市場就喺對面嘅，咁我哋過對面嘅市場。呢度我記得係有2個市場，因為我同我老豆嚟過，佢係帶我去對面嗰個市場嘅。咁喺前邊往右邊咧都有一個市場嘅咯。26蚊一隻，雞翼21蚊，雞17蚊，雞21蚊，雞17蚊。咧就上咗嚟市場呢度啊，人真不多，幾個原因啦。第一，附近啊肯定冇西關人口密度高；第二，啲市場又唔係好大；第三，落雨。咁啊，正因為呢幾個因素加埋咧，人比較少，同埋咧我極有理由相信價錢都唔會好平，同埋冇明碼實價嘅。生菜4蚊係嘛？係咁㗎啦。係啊，咁你肯定唔會話好似翻到去荔灣啊、芳村嗰啲咁嘅價錢咯。頭削未啊？得啦，是但啦，一斤，係1斤。4蚊咁啊！大家咧，如果一路有睇我哋影片都知道，我哋平時買生菜咧都係咁上下，加埋落雨啊各種因素加持咧，呢度係賣到4蚊嘅。呢咧我哋附近啊有啲鄰居嘅，佢會專門等星期6日拉部車仔去芳村買，係啊。就有原因㗎啦。買幾隻雞，買咁啊2隻雞。買2隻雞都已經喺翻度，咁而且人哋嘅生活係喜歡係咁樣嗰種休閒嘅生活，係好似我哋咁。只不過有少少唔同就係佢唔揸車，我揸車啫嘛嚇。廿隻2條有3條。哦，呢邊呢個唔係土豬。係阿叔叔係呢兩嚿靚啊，呢頭先嗰靚。老熟客就有。你收收啦，唔好話呢兩嚿靚俾你咗，呢兩嚿揸手2嚿最靚。係呢2嚿最靚嘅俾你，好靚㗎，最靚2嚿，你嚿靚啊！我都係揀2嚿靚嘅，呢度有。我稱下先有幾多先？34個半，34啊收。34蚊。陳迷嘅豬肉真係。要唔要骨頭啊？啲豬靚，你睇呢塊靚唔靚？睇自己睇呢塊靚唔靚？骨頭喺度啊！豬要唔要繼續一？好好靚呢塊。俾幾錢啊，老細？20幾蚊1斤，哦，都合理翻啲，賣咗35蚊。係土豬就會貴啲嘅，我哋啱先買呢個唔係土豬，第一檔係土豬，話平咗都聽見都擰轉頭走嗰種啦嚇。咁啊市場我大概睇過啦，所以點解平時我哋喜歡去西關咩龍津路嗰啲係有原因嘅。第一個佢真係平㗎，第二咧多啲嘢睇啊，係嘛？咁大家都想多啲嘢睇啊，係嘛？係啊，呢度已經算大㗎啦。咁我哋喺屋企咧去幾個市場嘅，呢個係其實係排得比較後嘅，講真啊。咁佢都唔識路嘅，我話我老豆帶過嚟嘅，好耐之前嘅事啊。咁咧華僑新村市場啊就最近嘅，但係又好細嘅。咁啊，如果係上遠少少個底嘅咧，就去到建設6馬路建設嗰度平啲，但係呢個環境就冇呢度咁好，同埋遠好多。附近最平就係嗰個。最平最多人最墟冚就係嗰個㗎啦。買啲牛肉啊，都有啲話唔定比翻去西關嗰啲仲要平嘅。哇！而家突然間好大雨。係啊，呢幾日啲雨水就係咁嘅，啲冷空氣、暖空氣一撞埋一齊咧。你睇下我話點解喺對面買啊？係啊，呢度有寫價錢啦。係啊，2蚊9毫8一斤，排骨23。我哋平時咧，即係買餸啊，喺呢附近住嘅，一係就係喺呢啲店，一係咧就去嗰啲網上咯。網上買啦。係啊，因為附近好多時啊，你咩菜佢唔寫價錢㗎。全部唔係就4蚊以上嘅咯，4、5、6、7。就係因為佢貴，所以佢先唔寫價錢。嗱呢啲佢平，佢唔怕寫出嚟，係咪？所以呢啲平1蚊嘅都會多好多人買。而且咧仲要唔使硬上樓喎。
咁如果係平啊，嗰啲咁樣寫出嚟啊嘛，係咪？係1蚊一個馬蹄，老婆話仲喺度講緊，佢批埋嘅，咁但係都係啫，1蚊一粒馬蹄呢邊係嘛？係買過1蚊個馬蹄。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去芳村去西關，而家去少咗芳村啊？嗰度2個半一斤。琴日如果唔係落咁大雨咧，我哋就琴日就去芳村㗎啦，嗰啲係太誇張啦，場雨落得。前咁嘅雨落足1日，呢啲市場咩人嚟多咧？就係嗰啲先頭嗰啲叔叔，佢年紀好大啦，咁樣所以嚟呢度買嘅。依家咧就簡簡單單行兜過華僑新村，翻屋企啦，咁啊落幾級樓梯就到㗎啦。嗱，雖然啊物價指數比較高，咁啊但係呢邊咧食嘢係比較精緻嘅。喺呢度咧嗱，裏邊又有醫務所啦，同埋老婆話咁喺度講緊附近有間好平嘅腸粉店。咁啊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邊度啊，都係啲同學媽咪講嘅。係，可能係啊，即係有城中村裏邊嗰啲咁樣樣，跟住仲有必勝客添嘅喎。喺度講緊點解我哋成日去西關啊、芳村嗰啲拍得市區啊嚇，又或者北京路啦。因為事實上咧，嗰邊嗰啲咧係更有生活氣息嘅。至於呢邊呢啲咧寫字樓我拍寫字樓俾你睇啊。好多外地人㗎。係啦，同埋有唔係本地人嘅。個女都成個學校得到5、6個啫。老婆都喺度講緊，我女個班裏邊啲同學仔咧講廣州話嘅咧都不多。係啊，真正好似我哋呢啲咁茶三代都仲係喺廣州嘅咧不多，係啊。而家咧就嚟到華僑新村啦，咁啊簡單單行下呢度兜翻去屋企嘅。鏡頭嘅正前方其實係可以出翻去環市路嘅，只不過先頭我哋都已經行過，咁就不必啦。嚟到華僑新村呢個入口，咁啊呢度叫元道路，主要咧係以印尼華僑為主嘅。咁啊當時因為國際形勢比較動盪，所以咧有好多華僑要翻到嚟國內，翻到嚟廣州喎，咁啊冇地方住，咁啊住邊度咧？就係華僑新村呢度啦。有觀眾話：哇，俾啲咁靚地，大陸嗰陣其實唔係好靚嘅啫嚇。以前環市路係做咩？1985年都仲係種緊西洋菜嘅。我哋先頭飲茶啊，嗰啲地方啊，花園酒店啊，全部都係種西洋菜嘅。咁至於華僑新村呢度咧出現就當然係早過1985年啦。比如面前呢啲屋咧，其實都存在咗好長一段時間，大概80年代左右啦。我哋咧就係90年代搬過嚟嘅，咁啊當時咧都好少嚟華僑新村，包括去到1988年左右，我咪話第一次嚟到環市路嘅，當時都係我印象中嚇就係只有郵電新村嘅啫。哇！而家郵電新村就夠咯，舊到好似好舊嗰種感覺，仲有瓦片屋，好似翻去西關嗰啲咯。至於面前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小學黃花崗小學啦。咁喺前邊咧，仲有華僑小學同埋中學嘅。行到嚟呢個位置，咁啊就係華僑新村嘅開始叫做入口咧，都算。因為元道路咧嚴格嚟講都唔算係華僑新村，因為佢元道路上邊係冇嗰啲華僑屋嘅咧。嗱，一嚟到呢個就團結路，我哋會見到，咁啊開始見到呢啲洋房啊別墅，即係好似上一集咧，我哋去到東山口見到嗰啲咧，嗱就係咁樣樣噶。咁啊呢度咧係會比東山口嗰啲相對冇咁精緻，因為點解咧？呢啲咧唔係民國嘅時候出現嘅，嗰啲咧就好多都係民國嘅時候出現嘅啦。所以呢度呢啲咧係會比東山口嗰啲新啲，但係咧就少咗嗰份精緻感咯。但係呢度咧嘅樓價就不得之了啦，不得之了個資料啦。
係啊，呢啲直頭就係別墅嚟㗎啦。係啊，你啊，呢啲7號啊，東山外邊嗰啲紅牆係唔喐得。紅磚建築有歷史建築，至於裏邊呢啲你簡單報批過咧就得㗎啦，即係行個流程、行個手續。你話啊，我要整屋啊，咁啊報個批就得㗎啦。嗰啲咧就基本上報批都唔會審得到，即係唔會批核嘅。唔係你入邊拆到點我唔理。係啦，但個外牆唔係㗎，有啲裏邊揼釘都唔俾㗎。係啊，有啲好嚴格，不過啲揼咗你唔知咩係嘛？到呢度嘅雨就越到越大，我哋就唔行咁多住啦。我喺前邊轉左就落翻去屋企附近嗰度啦嚇，淘金北路啊。呢度咧仲會有咩咧？紅線女故居啦、財校啦。紅線女故居係免費參觀嘅，佢係唔係屬於博物館嗰種嘅？佢就唔會話搞啲咩星期一休息啊嗰啲咁。既然都嚟到入去睇下都得嘅，指引都好清晰嘅。如果大家睇唔到指引啊，就喺呢度。佢華僑學校，我哋叫華僑學校啦嚇，分咗2道門嘅，一道咧近環少，一近唔近環少。呢個係小學部嗰邊嚟㗎。咁喺小學部呢度咧，往右轉咁就可以去得到紅線女故居。其實咧嗰啲牌已經寫得好清晰，會見得到㗎啦，揾得到㗎啦。呢度啦，係嘛？好容易揾嘅啫，就係華僑小學的旁邊就係紅線女舊居、紅線女故居。因為華僑新村啊，包括其實我哋屋企都係啊，係喺一個小山坡上邊嘅，所以咧係會有呢啲一落雨咧，又會有雨水沖落嚟嘅咯。呢度咧就係紅線女舊居啦。就係呢度啦，係佢自己本人種嘅，坐喺度飲下茶咁嘅。仲有道茶具。佢個仔馬鼎盛，係名人啊都。係，都係名人咯。就幫佢喺捷克買嗰套。買翻呢套茶具。之前佢自己買嗰套打藍嘅。都寫住年份同埋。接落嚟到臥室啦，我都記得曾經嚟過呢度直播嘅。咁上邊有啲公仔啦嚇，呢度係 CD 機啦。咁再嚟就係一啲藥啊、水壺啊咁咯。平時呢度就係佢老人家嘅臥室嚟嘅。華僑新村啲屋就比較大啊，不如好似呢度咁幾大係嘛？好似成個億為單位。係啊，最貴嘅時候或者有部分咧係億聲啊，係啊，呢啲叫做就算你有錢都買唔到嘅咯。因為佢貨就係得咁多嘅，所以淨係因為咁咪貴咯。睇過紅線女故居啦，原來係星期3閉館嘅。朝頭早9點到晏晝5點鐘開放，中間冇休息時間嘅。咁要用你嘅時間不是太多嘅啫，好安靜。喺上邊仲可以睇到附近嗰啲嗰啲別墅咯嚇，好似面前呢啲咁樣。以前就唔係咁嘅色嘅，冇乜印象。老婆仲記得，我唔係好記得。重新翻新過咯，好似面前呢啲咁。老婆帶路，佢話俾我聽，面前呢棟屋咧，之前就有放售嘅外牆，就未夠億都即係幾千萬、8000萬啦。我傳下嗰個屋企啊，唔知啊。呢一棟好似唔知係咪應該係已經俾人哋已經俾人買咗啦。買咗㗎啦呢度。哇，好大喎！整翻啲牆嗰啲。即係簡單翻新過，可能拆晒佢。左邊呢啲就係別墅咯，右邊前邊嗰啲就唔係㗎啦。嗰啲就係居民區。即係我哋呢啲啦啊！接落嚟咧就到呢個市場啦，就係我哋平時比較近嘅一個市場，但係其實咧如非必要，我哋都好少會嚟呢度淘金市場啦嚇。以前呢度咧就係淘金市場啦，咁光猛過去黃花崗市場嘅，但係咧感覺上就仲細啲。
咁啊呢邊咧好多都有反而有明碼實價嘅噃，係啊，可能大家有共識吧。咁啊都我哋最中意係咁啊貴就貴冇所謂㗎，係咪？地頭緊要啊嘛，都係一應俱全啊，擺得好企理好齊整咁咯，7蚊半嘅。菜心啦，呢邊有糖蒿啊，各種咯嚇，但係未見到有生菜。有菜心啦，6蚊慈菜心。咧帶大家睇過我哋屋企附近嘅市場，咁你哋就知道點解我哋咁中意去芳村啊，去龍津路買餸㗎啦，係咪？嚇冇寫價錢啦，選擇又不多啦，嚇又係得嗰幾檔啦，係啦，雞又得一檔，牛得一檔咁咯。唯一一個優勢咧就係近屋企咯，好近屋企。於又翻到嚟屋企樓下啦。咁以前呢度咧就係蠔油多，咁蠔油多咧都冇做啦，撤咗場啦，就變咗咩咧？唯獨咧呢個冇變過咧，就係華樂嗰個診所啊，其他全部變咗啦。嗰度係一個不知名嘅超市啦，跟住呢度係飲茶㗎啦，24小時飲茶啦，水果檔啦，呢度係遇見小麵啦。同埋銀記腸粉啦、煲仔飯啦，呢度改咗咩叫淘金印象？咁呢度係咩地方咧？就係科委啊，即係一個政府部門嘅宿舍嚟嘅。咁啊，仲有螺絲粉啦，上邊仲有大家樂。中意到不得之了嗱，咖啡店啦、瑞幸咖啡店啦，除咗冇咗個超市，其實都招商招得幾好，就係個超市嗰度差少少，也就僅此而已。飲茶嘅啦，要出到環市路，而家有一間。而家有一間紫藥禮，咁啊樓上嗰度啊，大家呢度見到賣衫嘅，係咪？賣衫隔離咧就螺絲粉，樓上係大家樂，隔離前面仲有麵啊，嗰個叫咩麵啊？秦哥哥嗰啲西北麵咯，以前想食碗麵包鋪鋪咯，奈雪之茶啦，齊晒啦喺呢度。係咁啊！以前啊，而家有銀記食啦。係而家有銀記啦，包到啦。想食碗雲吞麵都冇啊！好啦，咁啊趁住落雨，由唔落雨講到落雨，又講翻到唔落雨，卒之咧就翻到嚟屋企樓下啦。大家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咁啊，下集見啦，拜拜。